而家嚟到第七條啊，第七條其實呢個 inequality 嗰個款咧係 n 嚟嘅，所以 4y 加一細過 5y 減 3n， 5y 頂唔好夠位寫添，減3細過等於 8y 減9，咁第一個咧調過去變咗係負 y 細過負4，y 係大過4。第二條式咧，呢個負3y 細過等於調過去就係負6，y 係大過等於2 ，n 嚟嘅2 4大過咁 n 嘅話，即係 y 係大過4，咁所以答案係 D 嚟嘅。係啦，啱啦。哇頂，咁都好大鑊喎！好啦，咁我哋睇下一條啊。